誒、我有試過，其實而家都係做緊嘅，就係、如果啲分店能夠維持到嘅，我都盡量去 keep 住間分店。因為咧，如果分店關閉咗咧，咁你冇第二個地方俾啲同事去咧，咁個程序咪冇嘢做咯。但係有陣時都會幾 frustrate 嘅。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有個同事咧係冇公開啦，咁我就去 book 一啲展銷檔，求咗人咧，梗係要好辛苦先 book 咗啲展銷檔，即係嗰啲 roadshow 係啦，咁啊俾佢去翻工啦，安排咗幾場，咁啊等佢有工翻，如果唔係佢半個都冇工啊。咁佢做完之後咧，猛咁做就一路鬧咩咧？老細你 book 啲咁嘅死場俾我做乜嘢啊？不如我屋企休息啦咁，即係意思係我好辛苦，好艱難咁去嗌好多人咧，先俾多一個期我去捉，就想佢有工開。但係點知道佢不領情嚇，仲要鬧你啊！做乜鬼安排啲死場俾佢？仲要即係受咗好多委屈，咁所以令到我覺得，唉，其實係咪真係一個合適嘅嘢咧？咁雖然係咁，但係即係自己都仍然係堅持翻。總之我能夠問心無愧，我真係想你有工開嘅。咁當然事情發生咗話冇生意，咁呢個就唔係我自己能夠預計得到啦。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咧，亦都係去到今日啦，有好多我啲同事咧都繼續留喺度幫我手嘅，因為佢覺得老細係非常之好。咁所以我哋嘅流失率係真係好低。咁啊，啲同事除非可能自己做唔到啊，或者係真係年紀太大先退休啦。如果唔係，佢哋都會繼續堅持。咁當然啦，喺個做生意角度啊，我哋叫做感性嘅一個做生意嘅基礎咧係唔好嘅。如果你真係做生意嘅，你一定係賺錢嘅鋪頭你就落，蝕錢嘅一定要關閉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係會賺唔到錢，或者甚至乎可能會倒啊。所以呢個咧都係喺我而家矛盾啦，係啦。咁究竟我係繼續去好理性咁樣將啲鋪頭去關閉啊，定係話繼續 keep 翻啲鋪頭咧？咁我暫時都會選擇係自然流失嘅，因為我嗰陣時嘅時代，而家我哋嘅同事即係已經有個年紀，佢已經有咁嘅能力，就算退休佢都唔會話有太大嘅傷害咧。所以我哋都會跟翻理性化去未來我哋嘅公司個發展嘅方向都會係咁。一路以嚟咧，我哋都秉承爸爸講嘅説話嘅，你做所有嘅產品咧，你要自己擺得落口，你食得到嘅你先可以做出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路以嚟咧，我哋都秉承無添加、冇防腐劑啊，或者係盡量唔去加好多防腐劑落啲產品度。所以我哋嘅產品一路都係點補嘅。所以你話點樣健康咧？其實一路以嚟我哋都係秉承呢個概念嘅。咁我哋好多 fans 支持我哋咧，都覺得我哋嘅好食啦、新鮮啦。咁小朋友咧，當然佢哋會好願意去買俾佢哋食啦。不過好得意喎，我哋嗰陣時嗰輩咧，老人家啦，咁我哋買俾啲細啲食啦。即係食完之後咧，佢就唔會理邊間公司嘅喎。好啦，到而家咧，佢又生咗自己嘅仔女啦，咁佢亦都唔會話去特登揀邊間去買一啲產品，反而咧會注重一啲我哋叫做媒體啊，邊度介紹啊，邊度宣傳啊，反而會多啲。而家年輕人咧，佢哋都係睇手機或者睇傳媒或者睇信息先會知道啦。所以咧，我自己即係感覺咧係我有好多老朋友啦，一啲老字號啦，突然間咧就我就宣佈下佢執笠啦，又冇生意啊，生活。但係咧，當佢宣佈執笠嗰陣時咧，啲人排晒隊去幫襯嘅喎。咁啊，同老闆傾偈，如果你早啲幫襯佢就唔使執笠啦。咁其實咧，我都思考過呢個問題，點解啲人咧執笠嗰時先幫襯佢咧？唔執笠嗰時就唔識去幫襯佢咧？因為佢唔知道，冇做宣傳，冇做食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而家我哋要唔想去執笠咧，我哋就要去多啲去宣傳，多啲去將個產品咧用媒體去話俾人哋聽。仔仔啊最好啦，即係幫手，因為佢都係年輕人嘛，佢知道究竟點樣去話俾啲年輕人知道啦。所以咧，我哋最近咧都會多咗一啲媒體啦，或者網上啦一啲嘅宣傳啦，去將我哋品牌咧去繼續去話俾而家年輕人聽。咁我哋都有一啲親子班啦，我哋去搞，就希望啲小朋友咧嚟到我哋公司，即係親手去做餅。所以咧就令到佢哋都知道原來係真嘅喎，因為我公司係一個真嘅無添加，咁佢哋好放心去俾啲仔女去食我哋嘅產品。咁呢啲就係我哋而家個策略。
去行呢一樣嘢，去話俾人聽咯，去將自己真實嘅事件話俾人聽。一句説話形容家庭嘅意義，如果冇紹香園就冇咗我哋今日。咁啊，家庭有兩個啦，第一就係我哋爸爸，我哋四兄弟姊妹嘅家庭啦。咁當年咧，我記得爸爸咧就因為走投無路冇錢，就去到鯉魚門咧就問親戚借錢。咁啊，最撈得最掂嘅就係鯉魚門親戚賣餅嗰個。咁我個親戚又好好啊，佢話：喂，我今次借咗錢俾你，你下次你都問我借㗎啦。咁爸爸又諗啦，係喎，因為其實間親戚當時嘅諗咩咧？佢當時好缺人㗎，佢係想請人。咁啊，爸爸自投羅網，除咗借錢俾我，不如你過嚟幫我手做餅啦。咁所以咧，就由嗰陣時開始係紹香園。咁有紹香園就俾我哋有本飯食啦。咁冇紹香園就冇咗我哋兄弟姊妹，亦都冇咗我哋可以繼續生存落去嘅條件啦。咁所以呢句説話就冇紹香園就冇咗我哋啦。好啦，咁另外一個家庭咧就係我自己啦，即係我哋兄弟姊妹自己成家立室啦，啲仔女啦。咁我哋都冇話 expect 啲仔女係翻嚟幫手嘅，自己都知道係好辛苦啦。仲有講翻啲經歷咧，就係我太太咧就好反對俾啲仔女幫我手嘅，係啊，非常之反對，甚至乎咧唔準啊，直情係即係同我嗌交咁樣，去唔俾啲仔女去幫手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覺得你咁辛苦，你做咩俾仔女去行翻你咁辛苦條路咧？不如俾機會啲仔女喺另外一方面發展，咪俾多啲書去讀啊，或者俾多啲發展佢哋，等佢哋可以喺另外一個方面去發展，唔使跟翻你呢個啊。因為喺我嘅諗法就係，我對紹香園好有感情啦，但係喺佢嚟講係差咗啲嘅，因為紹香園唔係佢 newborn 噶嘛，係啦。但係因為我自己去堅持啦，亦都睇到係紹香園俾到即係我哋即係兄弟姊妹嘅團結啦，我哋嘅生活啦，咁即係慢慢佢都去改變啊。慢慢放手啦，好啊，都俾阿仔去了解下，幫下手去睇下檔啊，或者俾阿仔落嚟公司去幫手做下 packing 啊，即係將我嘅理念去話翻俾佢聽，就話小朋友你唔可以縱噶，你一定要俾佢去捱。我就話我細個就係咁樣捱翻嚟噶啦，你唔見我有咩問題係咪先？所以細路仔唔可以太過保護，但係呢度咧係會有好多衝突。等於而家啲父母咧，佢都唔係好想俾啲細路仔去做餅嚇，做餅或者做廚師，唔係啊嘛？你讀好多書做第二樣嘢咁多嘢做嚇，但係希望咧慢慢就係，我想同我哋啲父母輩講咧，行出狀元，每一個行業都有佢自己可以令到你去進一步啊，或者令到發展空間。我初初都係一間店，係咪？咁你話啲行冇出色，咁我而家開到30幾間店啦，咁。好多嘢都係睇你自己，有冇去努力啦，同埋睇你自己有冇投入擺你嘅心機落去你嘅餐飲度。所以咧，父母唔好去即係去壓制細路仔話，做廚師唔好啊，或者係做餅佬唔好啊，阿茂整餅啊唔好啊咁樣，即係要改變下呢一個諗法。仲有啊，想同啲父母講，唔好逼細路仔讀太多書，俾佢玩多啲。其實而家有 AI 嘅年代。好多知識係可以攞到，但係你個腦筋思即係個靈活啊，反而先係最重要一個最重要嘅武器咯。好，呢部分完結啦。